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有咩？冇咩？你咪睇多次啦，第一場、第二場。啊，有鏡頭喺度先入。爭少少爭幾年，我幾年我自己食都知。而家主要係自己寫先啊。知啊，你開始有回報嗰陣時 AI 就搞掂你。爭好遠，真係爭好遠。跟住有個老師爭住，即係以前係識得比賽，而家你有啲咩需要你？係咯。如果你再難啲嘅，
但佢係咪真係以為自己話睇佢啲嘢？但係埋尾嗰個係見三打二分啦。OK，俾個聲我嘅。